咁我哋想要講今日嘅題目咧，係關於多元智能嘅學習形態點樣樣可以提升小朋友嘅學習動機嘅。咁我都會將佢同翻即係華德福教育有啲嘅關聯嚟到係去即係比較翻啦。咁但係基本上我哋就會係用翻多元智能呢一個框架嚟到去做嘅。啱啊！咁係我而家咧就可以分享翻個 PowerPoint 先嘅，係啦。OK，咁應該做呢個版頁。咦，原來喺呢度唔得噶咯，哎呀，sorry，我我再嚟過先吓，我喺出邊嗰度再做翻，唔好意思。呢度 OK，做咗個全螢幕咁樣樣。我去翻，我重新再做翻下，唔好意思。揀咗呢一個。嗯好，大家睇到啦，呢一個咧分享呢個畫面咧，係關於點樣通過藝術性嘅多元智能學習形態提升小朋友學習動機。咁好，感謝大家今晚抽時間同我哋一齊啦。咁我而家可以去翻我個題目裏邊嗰度，大家都應該知道呢位 Howard Gardner 就係喺上個世紀80年代開始，佢係開始去講出呢一個多元智能嘅理念，就係講人咧，因為一直我諗喺翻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比較物質主義比較興起，好多人都係用一個即係理性認知性嘅學習咧為一個最主要嘅學習形態。咁但係 Howard Gardner 就提出咗，其實人嘅智慧嘅層面向咧有好多嘅，就唔單單係我哋所關心嘅一啲認知性嘅層面啦。咁咧呢8個面向咧，呢個圖咧就係喺佢即係有啲佢嘅 website 度咧去分享翻嘅。大家呢個英文圖，呢個 matrix 咧其實好好，我中意呢個圖咧。我應該仲有個中文嘅。咁呢個大家可以睇到，其實所謂人嘅八大智能，咁當然唔限於呢八個，即係但係呢八個面向應該係好大量地總結咗我哋即係人嗰個嘅智能嗰個嘅面向。咁當然喺背後，而家好多時講呢個 multiple intelligence，咁可以有啲人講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啊，spiritual intelligence，即係一個靈性嘅智商，或者係講情緒嘅智商，咁好多唔同嘅面向嘅，咁但係呢一個比較針對翻去學習形態底下嗰個嘅智慧，咁呢個英文嘅圖啦，而個 matrix 嗰度咧，即係大家見到好多點點咧，咁其實我哋人係好多面向噶嘛，即係唔單單係一定係一個單向嘅範疇咯，咁而好多呢我哋所謂嘅智能嘅元素咧，其實係互相都會係有一個連接嘅關係嘅，可以係。OK，咁呢8個範疇咧，就係我哋所，其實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噶啦，應該咁邏輯數學呢個係關於邏輯思維科學性嘅，即係唔係單單係數學咯，但係邏輯思維數學會引申到去，譬如做理科裏邊好多讀 physics 啊嗰啲，咁其實都會同數學相關係噶嘛。咁另外一個範疇咧就係語文嘅呢個範疇，係咪？語文係當然我哋而家香港就係講中文啦，即係廣東話、普通話咁樣樣，有英文嘅語言。咁其實全世界係無數咁多個語言嘅，咁但係語文嘅學習喺翻人類嘅腦袋裏邊咧，處理呢一個語文嘅部分係大家共通嘅。咁音樂呢一方面啦，音樂嘅智能咧，其實有好多喺翻一啲研究當中咧，係有啲學校咧，佢哋係增加咗音樂堂，即係我哋嗱，而家大家回憶翻自己讀書或者係而家小朋友讀書咧，應該一般嚟講音樂堂咧一個禮拜一堂嘅啫嘛。咁小學同埋中學都係嘅，一般嚟講。咁而喺一啲學校裏邊咧，佢哋做嗰個研究喺美國裏邊嘅一啲研究咧，就會講咧啊，如果我將一啲嘅數學或者係某啲認知性嘅語文嘅層面嘅科目咧係減少咗，但係咧就加多咗音樂堂咧。佢哋有一啲嘅控制 control group 同埋一啲嘅另外嘅群組咧，發覺原來真係多咗音樂嘅學習嗰啲嘅組別咧，嗰啲學生喺雖然佢上少咗語文，上少咗呢個數學，但係佢喺呢兩方面嗰個嘅能力咧，即係整體嘅平均嚟講啊，講緊係都會係有所增加嘅咯。咁有篇文章係好早年睇過嘅，係即係去 quote 翻好多呢啲研究咧，就係去
佢當然係即係同華德福教育相關係嘅一啲研究啦，因為喺華德福教育當中，我哋會好多時喺課堂當中啊，都會係穿插咗好多音樂啊，或者係詩歌啊呢個嘅即係活動元素嘅。咁所以喺翻即係第二佢嗰個嘅。佢嗰個嘅 research 嚟去證明翻啊，原來呢一個音樂咧可以對翻一啲無論係學習嘅層面啦，甚至係有啲嘅情緒困難嘅群組咧，有啲學校咧，佢專係俾一啲嘅可能係曾經要少年有啲要行為約束啊呢啲嘅，即係所謂如果用一啲俗話講咧，邊度曳仔嗰啲入去裏邊咧，發覺原來要佢哋吹笛，大家要吹笛同埋係。要有即係到高班啲嘅時候就會有輪唱嘅部分嘅，即係大家要同埋一隻歌吹唔同嘅音部呢各方面嘅合作咧。咁原來佢喺社交性嘅一啲嘅元素裏邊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咯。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如果單獨嚟講，大家喺好多唔同嘅研究嘅項目咧，其實都會睇到音樂對翻人嘅大腦嘅發展嘅運作同埋係學習嘅興趣咧，其實會提高到嘅。咁跟住係自然觀察啦，即係呢個 nature intelligence，就係佢對翻大自然物種嘅敏感力。咁有啲細路仔可能即係通過佢中意某啲嘅動物或者某啲嘅昆蟲咧，從而引導到佢去做更加多嘅即係學習。以前我有個學生咧，佢係一年班、二年班已經有即係，因為佢個 case 係媽媽第時可能會幫我哋分享啊。佢係打過疫苗之後咧，佢個突然間2歲幾打咗疫苗。即係打咗幾，因為香港後尾興嘅疫苗係幾合一㗎嘛，6合1嗰啲，咁比較重手，咁跟住就開始語言有障礙啦，即係本來講緊嘢，跟住冇講嘢啊。到小學一年班到，佢已經覺得即係已經係過動啊，好多嘅困難。咁但係佢又好中意呢啲動物啊、昆蟲嗰啲嘅喎，咁所以後來喺我哋班級度咧，去用一啲嘅，我哋4年班會有個動物主課，佢就用呢啲昆蟲嘅唔同嘅或者動物嘅嘢咧。去做一啲自己遊戲卡啊，應該我都會講下遊戲其實同呢個多元智能好有關係。咁佢就只整一沓卡，裏邊咧就會將唔同嘅動物有啲唔同嘅，即係有啲血力啊，有啲唔知，即係佢有佢自己一啲嘅，即係佢好中意玩 board games 嘅。即係另外就係咁咧，屋企都會幾個人咧一齊玩下啲嘅，即係遊戲嗰啲咁嘅樣。咁於是佢就用呢一個理念去將佢自己對於動物嘅嘢咧，咁就會係。去做到套卡出嚟，跟住同人哋玩嘅時候咧，因為有分數噶嘛，咁裏邊自然就會有咗數學呢個元素。明明佢可能對數學唔係好有興趣嘅話咧，佢都會係做咗個數學，即係學習數學出嚟。咁呢個咧就係與嗱自然嘅，由於佢中意自然呢一樣嘢咧，咁而可以將佢引申到去其他語文同埋係數學嘅學習，係咪？咁呢個其中一個即係一種我哋點去認識小朋友，同埋通過佢中意嘅嘢引導到佢去學習嘅。唔同嘅情景咧，咁呢個就係我哋作為家長或者係老師所需要做嘅功課咯。咁呢個嚇4個面向啦。咁另外呢邊咧就有空間智能、空間智能、空間視覺藝術。咁呢個係所謂嘅 visual art。visual art 裏邊佢會關於人對空間嗰個嘅理解係咪？咁另外都會係有佢對色彩啊各方面嘅興趣，咁於是喺呢一個嘅視覺藝術當中都可以成為一方面，佢可能喺呢一方面係有好強嘅能力。即係我以前有個學生，佢都係發覺佢咧，佢係有好多學習上嘅困難㗎。但係咧，當我哋同佢做一啲嘅 assessment，我哋其中有種嘅評估咧，會係用人樹屋去畫嘅。咁發覺雖然佢有啲好多身體某啲嘅協調上有困難喎，但係原來佢喺嗰個畫裏邊，即係就算佢係畫呢個人樹屋，即係見到佢一年班已經係覺得佢又好有空間，即係個空間視覺藝術感咧係好有個空間感嘅。咁我同佢個老師，即係我唔係佢嘅班主任啊，或者係其他學科老師，去對應翻嘅時候咧，老師都話佢係喎，佢係個空間感好好嘅喎，視覺藝術嗰度。咁因為我同佢有其他上過課啦，咁後來到佢畢業之後咧，我就撞翻佢媽媽，媽媽喺即係開花店嘅，咁啊撞翻媽媽同佢傾下，呢個小朋友後來即係長大之後，即係先係有困難啦，咁我哋有做咗身體上嘅整合啊工作，咁但係做咗好多唔等於佢完全係可以即係完全係好順暢咁去學習，但係佢幫自己揾到一個出路，咁而呢個出路咧。
佢後來係本來喺台灣嗰度讀一啲嘅，即係做網上網遊啊，即係電子即係遊戲呢啲嘅範疇。咁但係佢發覺咧，台灣唔夠好，佢於是幫自己去咗，即係全部媽媽話佢全部嘅申請，全部嘅嘢都係自己一力承擔，即係佢從來未試過，好多時都會因為而家。即係香港啊，好多好少嘅孩子啦，所以父母通常都俾好多關注，同埋好多嘢都會幫佢哋去安排嘅咁。咁但係唯獨是呢一個嘅幫自己去即係美國再讀書嘅時候咧，咁佢係完全幫自己去安排晒。咁而佢呢一個即係大家你可以想象到做桌遊，即係做呢啲嘅網上遊戲，其實裏邊全部都係視覺藝術，同埋佢用好多圖像好多嘢嚟到去吸引人㗎嘛。咁其實可以見到，原來喺好細個，假如我哋觀察到佢某啲嘅即係能力嘅範疇傾向咧，即使佢有其他方面都係好困難都好，我哋可以通過呢一個嘅優勢嘅地方係可以去，即係可以協助到佢揾到佢自己生命嘅出路，或者係佢自己天賦嘅才華得到可以展現出嚟。咁而唔係狹窄地用緊我哋一般喺翻一個即係文科或者即係唔係用一啲嘅文理學習嘅形態嚟到係去要求我哋小朋友係達到我哋期望當中嘅表現。咁而肢體動作就好簡單啦，呢個肢體運動啦，同埋係一方面係譬如啲人由做無論係做運動員啊、跳舞員啊呢啲，當然係肢體動作嘅好有優勢嘅人啦。咁但係肢體動作其實都可以好大量度。即係 kinesthetic intelligence 呢個係都係好大量地可以幫小朋友係進入學習嘅情景當中嘅喎。咁我哋應該可以多啲時間去分享翻。咁人際智能同埋內省智能就好重要啦，因為實際上我哋幾成功都好咧。假如我哋冇呢個人際溝通嘅能力，又或者我哋冇一個內省嘅能力嘅話咧，咁就會出現好多將來工作，無論即係學習嘅時候都已經會啦。咁去到真係去向外工作嘅時候，就更加多嘅時候，因為工作或者係我哋要成就一件事，唔單單係個人嘅能力高就可以做到，一定要係可以同人合群或者係合作先可以做到出嚟嘅。咁而呢個都係正正我哋喺整個教育當中好可能係一個一般嘅即係文理，即係讀呢個文法科目嘅，即係好重視一啲嘅學習形態嘅學校裏邊咧，未必咁多機會可以造就到呢一個嘅人際嘅發展。咁而假如一個人係冇一個好強力嘅內省能力，而佢不斷去由於其他人嘅要求，將自己無塑成為外在標準嘅追求者嘅話咧，好可能佢會俾自己好大嘅壓力。而由於呢個壓力咧，會令到佢身心唔得到平衡啦。尤其是而家香港即係好多啲好令人即係好沮喪嘅一啲新聞啊，啲學生點樣樣即係就會放棄咗自己啦咁樣。咁而呢個其實都同我哋缺乏一個好強嘅自我覺察、內省嘅能力相關係。咁而我哋喺我哋作為家長，我哋點可以幫小朋友去更加好咁樣樣？即係就算我哋唔係去到講到其他有靈性智商啊、情緒智商，單單喺其實情緒智商同呢個人際關係同埋內省能力好有關係嘅。咁我哋點樣樣可以真係去支持到？或者俾到個環境，我哋嘅小朋友可以喺呢一個咁嘅，我哋重視緊佢呢咁多個面向嘅發展嘅過程當中，係可以令到佢喺呢一個嘅即係學習上嘅動機係可以提升到。嗱，咁呢個就係 Howard Gardner 嗰個多元智能嘅理念啦，就係我哋有頭先我哋講咗啦，有八大個即係嘅八個面向嘅一個智商智能。咁而佢背後嘅理念咧，其實唔單單話係我哋要發展晒呢八個智能，而係話每一個人或者每一個小朋友佢嘅智能組合同埋發展嘅水平係唔一樣嘅。咁我哋應該鼓勵每個學生發揮自己優勢嘅智能，而唔係單單係喺佢自己，而唔係一個標準化咁樣嘅話啊，你每個都要做好某一件事咁樣樣。咁而如果我哋可以透過到更加多種形態嘅教學活動同埋方法咧，我哋就可以促進到，就算有啲學生佢喺唔同嘅智能領域係有唔同嘅即係優勢嘅，咁咧由於佢哋有唔同嘅優勢啦，咁如果我哋真係可以幫助到佢發揮到自己嘅優勢，去感覺到自己係有能力嘅時候咧，其實呢一種嘅對自己加強咗信心，都可以幫助到佢去更加好咁樣樣進入呢一個學習。咁另外我哋所講嘅咧，有種叫做
transfer of excellence，即係話我哋可以將我哋嘅智能咧由一個好有優勢嘅地方係轉移到去其他部分咯。咁換句話嚟講咧，我哋先喺佢有優勢嘅，即係有優異表現嘅地方度咧，加強咗佢呢方面嗰個信心，跟住我哋就可以幫助佢將呢一個領域嘅能力轉移到去其他一啲去弱嘅地方嗰度。咁我其中有一次我試過同我女啱去澳洲讀書時候就係啦，佢自己英文咧，即係佢覺得自己英文好差嘅，讀書唔得嘅，但係佢記得佢自己以前咧，喺運動啊同埋喺講故事好好嘅喎。咁於是我有次做一個調和嘅時候咧，就係幫佢去即係設想翻啊，我喺呢方面係有啲嘅能力嘅優勢嘅，咁我可唔可以將呢一個能力內在嘅動力係可以轉移到去呢個學習度咧？咁佢定咗呢個目標俾自己。同埋將呢個目標咧，成為咗佢自己認同到嘅一個即係內在價值嘅信心嘅部分。咁於是其實呢個都係通過一個調和做到一個內在覺察嘅過程咯。當佢內在覺察到原來我唔係一無是處，其實我有地方咧係 OK 嘅。咁我都會嘗試去立咗個目標，係將自己呢一個優勢嘅部分咧，係將佢放落去其他嘅表現嗰度。咁於是咧，佢一個學期之後咧，就開始同人哋講英文，開始唔想講廣東話。咁呢個係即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哋老師或者係我哋家長咧，幫小朋友學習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咁死板嚟到係去督住佢啊！你就要睇住呢個課文啊，讀呢啲書啊咁樣樣。而係我哋點可以，就算佢冇呢個嘅，即係啟動唔到呢個能力，我哋係咪可以幫助佢去用唔同嘅教學手段或者活動嘅形式？或者如果係學校就有小組合作啊、角色扮演啊，即係譬如 role play 翻，本來嗰個課文好悶嘅，但係如果佢變咗做一個戲劇嘅話咧，實踐嘅活動佢就好中意咯喎。咁或者係多種通路嘅教學方法，就係即係我哋就要自己去讓自己變得更加有想像力、有創造力咯。咁假如我哋可以用到唔同嘅方式，俾佢體驗到學習嘅興趣嘅時候，就可以提升到唔同嘅智能。咁我有個媽媽咧，佢係好熱衷於呢一個華德福教育，咁但係有好多唔同原因啦。佢小朋友就喺即係主流學校嗰度讀緊書啦。咁於是佢用好多華德福嘅元素咧，尤其是譬如佢將即係要英文，佢要學 grandmother、grandfather，佢真係好用心地將自己真係屋企裏邊嘅，即係佢真喺自己家族裏邊嘅婆婆、公公、爺爺、嫲嫲，佢都將佢啲相咧，即係落去 grandmother 同埋 grandfather 呢一個字嗰度。咁於是有咗呢個情感連結咧，小朋友再讀呢個英文就唔再係一個簡單嘅要死串字，佢唔單單係要串字，而係佢可以感覺到啊，呢個就係佢家庭嘅其中一部分。咁就我哋點可以將情感放入呢個即係學習當中嗰度？咁而華德福教育同埋呢一個多元智能嘅實踐咧，其實大家好有關係嘅。咁所以等一等咧，我就會多啲用我自己嘅體驗嚟到做呢一件事。咁但係其實點解今日會揀呢個題目咧？其實最大嘅原因咧係由於我最初喺澳洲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咁喺港大同學會小學嗰度教啦，都係。咁於是咧，當年嘅校監好好啊，佢以前喺教育局做嘅。咁後來就接手做咗即係首任嘅即係學校書院嘅校監啊咁。咁佢就去澳洲去過探我，喺當時我仲喺度讀緊即係讀緊 training。佢喺我學校度過咗一日啦咁樣樣，跟住佢就請我翻去學校嗰度做。咁佢就建議佢話：你唔好講華德福教育啦，你不如講做一個多元智能嘅課程咁樣樣。咁我哋就喺下晝裏邊咧，就係安排咗一個我哋晏晝讀嘅課程係比較多係活動性嘅。咁於是就喺低班嘅小朋友度咧，就開始咗一個新嘅課程，就叫多元智能。咁我哋就會用好多華德福嘅元素咧，通過八大智能咧，都會嚟到係去即係將一個嘅活動，用八種唔同嘅面向都俾小朋友可以體驗到。咁而結果咧，真係可以見到咧，原來小朋友即係每個都唔一樣。咁而佢喺唔同嘅形態，其實都可以進入去同一個嘅學習嘅即係主題當中嗰度。咁所以正正係咁咧，我覺得教學目標係一致嘅，因為我哋多元智能同埋華德福教育其實都係希望我哋可以綜合地培養到小朋友嗰個學習嘅質素，同埋佢將佢嗰個嘅自我能力提升係成為一個重要目標，係咪？我哋希望佢喺唔同嘅領域發現到自己嘅興趣同埋優勢，而唔係單單咁樣樣用一啲好標準化嘅課程嚟到要求佢哋。咁而我哋用嘅方法同埋手段都好相似咯。咁所以無論係我哋小組啊、藝術活動啊、實踐活動啊，咁其實呢個都係我自己即係過去就係因為我喺
最初其實翻嚟冇乜經驗教學，我本來唔係即係小學嘅即係培訓出嚟嘅老師嘛。咁但喺澳洲學完一啲嘅理論咧，咁於是喺學校度即係實踐嘅話咧，其實俾我自己好多嘅啟發。咁到而家真係後來有機會真係教緊有即係華德福嘅小學班嘅時候咧，咁就可以用到呢啲嘅形態做出嚟啦。咁但係喺我即係進入去一啲嘅，即係其實喺背後嘅理念咧，就算我哋一啲我頭先應該會有啲教學上嘅分享啦，但係喺其中一個理念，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去強調嘅就係小朋友個個都中意玩嘅。OK，咁咧呢個 Shiller 係即係喺華德福教育裏邊咧，Steiner 係做過歌德嘅，即係綜合晒所有歌德嘅唔同領域嘅學習嘅一啲嘅即係研究。咁而歌德嘅老師就係 Shiller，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文藝復興時代啲好重要嘅人物。咁喺佢幾百年前嗰個嘅即係研究領域當中咧，佢曾經講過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以我哋今時今日其實都可以讓大家更加好咁樣樣喺呢一個嘅概念裏邊咧，大家可以反思一下，遊戲當中人先至完成佢自己。我係一個唔識玩嘅人嚟，因為我小學已經係我幼稚園已經讀緊我哥小學1年班嘅課程，所以其實對我嚟講，而家係重新喺小朋友身上嗰度學到咩叫遊戲。我今日先至俾小朋友去出邊嗰度揾一啲花翻嚟，跟住咧我係幫幼兒班有個小朋友做咗個蛋糕，OK，做咗個蛋糕咧，咁就去佢哋設計咗用啲花咧去佈置嘅蛋糕。我爭啲都想用我嘅諗法嚟到叫佢點樣做，跟住小朋友講咗句：你又話俾我自己去做嘅，跟住我就完全要放手俾佢去設計佢呢一個鮮花蛋糕啦。咁所以咧，其實喺佢當中咧，佢係一個遊戲嘅形態，而遊戲嘅形態咧係最可以讓尤其是小朋友去完全可以係去即係實踐佢各方面嘅能力，同埋表現佢最深刻嘅人性。因為咧，另外一啲研究，即係我呢度冇 call 過研究邊個出嚟啦，但係我哋喺翻一啲嘅學習當中都有講過咧，人同埋動物最大嘅分別，有啲動物如果係高智商，好似海豚啊、猩猩啊、馬騮嗰啲咁咧，其實都有啲遊戲嘅元素喺裏邊，但係人係最識玩嘅，而人都好中意玩㗎喎。咁你發覺，如果我哋冇喺一啲嘅真正我哋細個滿足到小朋友嗰個遊戲嘅動力嘅話咧，佢將來好容易就俾到人哋做嘅遊戲，即係桌遊啊，即係電子網絡嘅嘢，係吸引住佢自己唔可以控制到自己。但係假如有個人佢細個讀書，可能佢唔單單係要淨係讀死書，佢就可能成為咗設計遊戲俾人哋玩嗰個人。咁而當我哋通過遊戲裏邊，其實吸收到好多唔同嘅經驗，而呢個經驗讓我哋可以理解呢個世界。咁我哋喺我哋我哋今個禮拜六咧，其實有一個嘅幼兒，即係我哋學校會有個開放日啦，係做有個即係教育體驗日。咁其中喺幼兒班度，我哋會有遊戲，即係有呢啲神圈啊，即係故事部分，其實完全都係一個遊戲形態嘅活動嚟嘅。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嚟體驗下嘅話咧，你就可以感受到原來遊戲點可以幫助我哋進入到去呢一種嘅即係對世界嘅理解，同埋讓我哋可以更加好咁樣樣去發展到內省同埋人際之間嘅智能。因為假如我哋冇一個自由遊戲嘅空間嘅話咧，其實我哋冇乜機會係可以真係同人互動。當我哋冇機會同人互動嘅話，我哋又點樣樣可以發展到呢一種嘅智慧咧？因為呢一個內省同埋外在嘅智慧係唔可以用一個工作紙可以學到噶嘛。咁而 Einstein 都講過，Einstein 其實講過兩個，我哋喺華德福教育成日都 call 佢嘅嘢。我就另外一個就係有個媽媽去帶埋個小朋友去問愛因斯坦話點可以令到佢好聰明啊咁。咁 Einstein 就答咧，佢話你要讀故事俾佢聽咯，你要讀好多嘅故事童話故事俾佢聽。即係如果你話想去，跟住媽媽就話我想佢更加聰明咧，佢希望佢可以俾到其他嘅答案佢。咁 Einstein 就係話咁你就讀更加多嘅故事俾佢聽啦。咁而另外佢又講過咧，佢話想像力係比知識更加重要嘅，因為知識有限，想像力無限，包含一切推動住進步，為人類嘅進化嘅泉源。咁你可以想像佢當年嘅相對論，其實都係一個想像嘅設想開始㗎嘛。任何科學嘅突破同埋探究，都係有一個 hypothesis，即係一個科學家去諗到有個可能性，呢樣嘢係冇人證明過，冇人知道。佢諗到個可能性，但係由於佢有呢一個動力，同埋佢有呢個不斷去尋求真相嘅一個信心嘅時候咧，有咗呢個想像力，同埋有咗呢個對知識嘅渴求，於是佢就不斷通過呢一個嘅
研究失敗再研究再失敗，嚟到係得到最終嘅一個成功。咁所以尤其是係無論係其實文理科都好咧，無論係一啲創作文學嘅人，或者係佢要做一啲嘅即係理科科學嘅探究，其實想像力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而想像力嘅學習咧，係冇可能係單靠老師教我哋嘅，即係一定想像力係自己內在出嚟㗎嘛。咁我哋點可以啟發到小朋友嘅想像力咧？咁我哋之前呢個都講過，喺翻 Bruce Lipton 咧，佢有研究過人嘅腦電波。腦電波嘅發展咧，見到我哋即係0到2歲呢個無意識發展啦，而去到2到6歲之間，或者去到8歲咧，即係如果喺翻健腦操，我哋睇翻右腦發展咧，係4到8歲嘅時候咧，係大量發展右腦。右腦係做想像力㗎嘛，右腦係譬如 music 啦，我哋係圖像啊、音樂呢啲咧，其實全部都係右腦嘅元素嚟嘅。咁而喺4到8歲嘅期間，尤其是係初小嘅階段咧。即係話小朋友仲係處於一個好有想像力嘅狀態，於是我哋用嘅教學方式咧，就要用好多故事圖像同埋唔同嘅有啟發性嘅遊戲啊嘅狀態嚟到讓小朋友可以入去呢一個即係學習當中。咁假如小朋友係喺一個主流學校嗰度，學校可能冇呢個資源，冇呢個時間，可以將一啲學習嘅元素咧變成一啲嘅想像力啊遊戲。咁可能做媽媽嘅係咪可以將一啲嘅即係教科書嘅內容變咗做一啲嘅遊戲方式同佢哋玩咧咁樣？咁假如我哋可以將學習裏邊嘅元素成為一個遊戲嘅話咧，咁我相信對於啟發佢哋一個嘅學習熱情咧係會有好大嘅幫助。而呢個正正都係即係應對翻我哋喺啲科學上嘅發展。咁呢個都係講緊呢一個腦電波係一個潛意識嘅狀態。如果我哋用遊戲嘅形態，佢哋本來好抗拒學習嘅咧，由於潛意識地佢會俾我哋編程咗咧。假如覺得原來係玩喎，遊戲佢就會嚟做啦。但係如果你要去學習咧，佢就會好抗拒。咁我哋點可以將學習成為咗個遊戲？咁就係我哋嘅學習咯，因為我哋要可以更加多元素地讓小朋友感覺到學習係點樣樣。咁另外一個原因點解遊戲咁重要咧？點解多元？其實多元智能裏邊嘅無論佢嘅即係身體智能啦、空間智能啦、視覺藝術啦、音樂，其實都係玩嚟㗎嘛。咁呢種玩嘅遊戲咧，就對應緊讓小朋友會冇咁緊張。咁呢一位Carla Henderson 係美國嘅一位博士，佢係心理學博士嚟嘅。咁佢好多有2本書咧，我哋 Bling Gym 嘅大老師啦，佢就見到嗱，呢啲係小朋友嘅腦電波嚟嘅。正常腦電波係點樣樣啦，同埋當佢哋好緊張嘅時候又係點樣樣。假如小朋友緊張咧，對學習咧係好困難嘅。咁而呢個就係心電圖啦。咁就係如果當佢係感覺到係愛同埋係平安嘅時候咧，佢個學習能力係可以更加提升到嘅。咁而但係假如佢係好唔開心、好緊張，呢個就係佢嘅即係個心電圖嘅感覺啦，就係佢憤怒或者沮喪。咁假如讀書學習好多挫敗，令到佢感覺到好沮喪嘅話，你估呢個小朋友仲有冇能力，有冇可能係提升到佢內在對學習嘅熱情咧？咁所以就算小朋友佢喺學習上面可能係好困難，或者佢可能有啲學校就好好啦，佢會。我有個家長同我講翻話，哇！佢個女學校咧係有150分嘅，即係默書唔係淨係100分嘅。其實分數無限噶嘛。有啲學校就話啊，我要用加分，即係唔係用100分減佢，而係佢啱咗某啲字我就俾分佢啦咁。咁於是我哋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形式咧，係讓佢感覺到愛同埋感覺到被支持，感覺到開心喜悅，咁就可以令到佢更加好去學習。咁其實多元智能背後嘅理念咧，我覺得都係同遊戲同埋同。我哋點可以更加支持小朋友可以好喜悅、平衡地係面向學習，而唔係好憤怒、好恐懼、好沮喪、好多嘅即係好多失敗嘅經歷、好多創傷嚟到係去不斷咁樣樣喺學習裏邊不斷去挫敗咯。咁而點可以令到佢有一個成功嘅經歷？就算學校支持唔到小朋友都好咧，作為家長其實都係一個可以最大對小朋友嘅支持者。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圖咧，都係講翻頭先嗰個嘅 point 啦。點可以令佢好 coherent？通過遊戲咧，通過遊戲係令到佢個心有個 coherent，即係一個心嘅同頻，即係個心同頻共振，佢就可以令到自己更加開心地學習啦。佢可以同人有一個互動嘅，即係好似今日我哋整蛋糕又送俾小朋友，咁呢個互動咧，佢會有一個
俾同埋一個收到人哋嘅愛心感謝。運動啦，頭先我哋講嘅運動咧，令我哋大腦更加發達。而觸覺玩遊戲嘅時候，呢個觸覺裏邊咧，我哋喺無論係身體上嘅觸覺，我哋語言上嘅溝通咧，其實都係通過遊戲裏邊係大量發展噶嘛。咁於是，我哋喺我哋真正嘅華德福教育，我哋講身心靈，其實心靈嘅部分，其實等於我哋頭先，即係其實心靈嘅智慧咧，其實包括晒呢八大元素嘅。咁我哋呢個第時有機會再詳細講下呢個圖同埋呢個多元智能嘅關係。咁而喺華德福教育，由於佢係好綜合性同埋好整體性，因為佢全部我哋希望教育嘅即係元素咧係頭心手啊嘛，我哋有思想嘅部分啦，有我哋嘅情感嘅投放同埋有動手嘅能力，咁於是咧係可以連結到我哋一啲嘅實踐性嘅活動同埋知識嘅學習同埋情感嘅體驗。尤其是咧，我哋會好強調翻音樂啊，即係繪畫啦、故事啦，呢啲元素咧。咁所以咧，我哋係會係將學習同呢啲所有嘅即係元素會構上關係嘅，同埋主題性嘅學習同埋故事性嘅學習。我哋用故事開始噶嘛。頭先 Einstein 講過，咁而整個華德福教育嘅主題嘅課程都係由童話、寓言啊、傳說嘅開始。咁就算喺其他學校都好咧，其實都教小朋友佢都係有啲用教科書啦，有啲都會用好多繪本啊，好多嘅故事，讓小朋友喜愛學習。咁當佢中意到呢個故事，當佢中意到閱讀嘅話咧，其實佢嘅能力就會好。咁當然建基於我哋要俾一啲好嘅文字嘅質素嘅一啲嘅故事繪本佢哋睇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本身要去更加好嚟到去鑑別翻佢讀咩嘅文字，睇啲咩書。咁咧嗱，我俾大家一啲嘅參考啦，呢啲。咁咧喺當我哋學英文嘅時候咧，我哋會係想要將呢個，譬如呢個係個 P 字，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個 P，呢個 P 字咧係因為我哋就會先用古仔咧講個故事先。講呢個故事咧，咁小朋友就會喺個故事裏邊咧有好多即係 prince 啊、parrot 啊，好多同個 P 呢個音嘅 consonant 有關嘅圖像嘅故事咧，佢會有到呢一個圖像，而呢個圖像就會同呢一個我哋叫英文字母啦嚇，姑且為之呢個 P 呢個音咧，P 係一個音，都係一個字母嘅形態。咁於是其實呢個類似好似中文字咧，咪有象形文字嘅。咁我哋象形文字其實幫小朋友更加容易去掌握嗰個字嘅結構同埋寫法噶嘛。咁呢個就係喺我哋將一啲嘅英文嘅文字、英文嘅字母，讓佢可以通過故事嚟到去感覺到、感受到呢一個嘅音同呢個故事同埋呢個嘅 character 呢個角色嘅關係。咁於是跟住我哋將呢個故事咧圖像化咁樣樣，有到一個嘅圖像啦，有個公仔啦，佢去呢個皇宮嗰度啊，個 parrot 有隻孔雀，有隻呢個鸚鵡。咁咧，跟住就會有啲嘅字去寫出嚟啦。咁於是小朋友去個學習就唔單單係要去好，即係淨係跟住一啲嘅文化課本，咁係淨係讀一啲字，而係佢哋有機會咧可以，即係可以將呢個文字同呢個故事嘅圖像結合埋一齊。咁呢個故事嘅圖像係更加好，俾佢見到呢個 P 字原來就係咁樣樣去寫法，同埋個音係咁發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之前頭先我哋之前嗰個嘅。呢度咧講過，呢個就係主題教學法嘅一個元素啦。我哋主題教學法，譬如我哋今次想要做呢一個語文上嘅學習啦，但係我哋就會通過故事，係咪？或者係第時係高班嘅時候會用呢個歷史性嘅教學嚟到做呢一個主題。咁而我哋會結合翻一啲嘅圖像 rhythm whistle 啦，或者係我哋會用埋一啲嘅歌嚟到係同呢一個故事係結合有關係嘅。咁呢個 P 啦，咁呢個叮當。叮當 dancing at the door，咁叮當 dog 呢個咧就係我哋有隻歌咧係叮當噔噔噔噔噔，我哋有啲歌係有啲個音啦，我哋唱小朋友我哋唱歌係有叮當呢一個音嘅字啦。咁跟住咧呢個古仔裏邊咧有個 door，呢個樹都係啦，呢個樹下邊樹幹度咧有個門嘅，當然都有 window 啦，呢個窗口啦，跟住有小狗嘅角色啦。呢個地方我哋個故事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咧，有呢個鴨仔啊得。咁於是呢個故事咧就會發展成為一個，即係小朋友其實可能大家如果記得你細個時候會唔會試過
試過喺個書上面嗰度咧畫公仔啊，我自己又試過，即係好多成本教科書咯。我見到而家中學啲書好貴，200-300蚊一本書啊，啲教科書好貴。咁咧就算教科書幾多知識都好咧，其實有陣時我都會畫一啲。我有同學喺澳洲度咧就會畫好多形線畫，畫多圖形咯。咁而畫嘢咧，其實係 enhance 緊有啲畫嘢嘅時候，其實佢係用呢一個嘅。我哋叫空間或者係一個嘅視覺藝術嘅智能咧，其實佢啟動緊唔同大腦嘅部分。咁當佢畫嘢嘅時候，係可以啟動翻去學習呢個元素。咁於是呢個 visual 即係用呢個視覺藝術咧，就支持緊去學呢一個英文字啦。咁而慢慢咧，由呢個 D 再去到一個 D，即係我哋再有 phonics 嘅音啦，然之後 D，然之後有啲歌仔再去到，好似香港應該都有其他嘅一啲嘅，即係有啲學幼稚園啊，用好多都係用好多。Wine 啦，用好多嘅歌啦，同埋一啲嘅 poem 嚟到係去進入學習當中。咁我哋就將呢個咁嘅即係學習形態延續到去初小嘅階段。我哋比較多喺 grammar 係比較大個，我哋細個會讀有好多呢啲 poem 同埋 wine，佢會好熟習某啲嘅文法嘅應用，但係佢係未理解到嘅。咁所以我哋會將理解部分咧擺到去大個啲，喺翻去高年班啲先做。咁但係低年班嘅時候咧，就純粹由於佢嗰個嘅智慧同埋意識發展嘅水平咧，用佢中意嘅方式，用佢中意嘅公仔圖像故事嚟到俾佢將呢啲英文咧係打咗個底喺度咯。因為佢不斷去重複緊呢啲嘅歌或者重複緊呢個故事啊嘛，咁佢咪可以記得到呢啲文字咯。到對大個啲嘅時候咧，佢先至再會用一啲嘅理性嘅方式嚟到學翻嗰個啊，點解原來你隻歌咧，The river is flowing 同埋就咁係 flow 同埋 flowing is flowing 有咩關係咧？一個 present tense 同埋一個 continuous present tense 係咪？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咁於是現在進行式同埋現在式嘅關係呢個概念係好困難嘅，要去理解到。咁我哋就唔會逼佢喺一年班去學，但係我哋會有好多歌咧係會有呢一個 pattern 出咗嚟。我有歌叫 The river is flowing, flowing and growing. The river is flowing back to the sea。有啲歌係咁啦，我哋會跳繩啦，我哋有啲跳繩啦。我哋今日冇呢個片剪出嚟，跳繩度咧，我哋又話 The fish line is going around，佢係已經係不斷咁樣樣去轉啦。但係咧有時候咧，啲人咧係會俾佢咧。係會 jump across，佢會跳過咗條繩，有陣時就會俾條繩咧棘住咗啦咁。咁於是喺呢個歌裏邊咧，佢不斷去重複緊一個現在進行式，同埋另外一啲現在式嘅一啲嘅語句。咁而呢隻歌嘅文字咧，佢嗰個文化結構，我哋會喺高啲班嘅時候先會俾佢理解翻點解有啲時候我哋幾時會用呢一個現在式，幾時會用呢一個現在進行式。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點去通過佢哋唔同嘅智能喺唔同嘅年紀，去用更加強調唔同嘅元素咧，唔同嘅智慧嘅角度嚟到係去讓佢容易啲進入呢一個學習嘅歷程。咁呢個其中呢個就我畫嘅黑板畫啦，呢個就係小朋友佢就會跟住呢個板畫咧，佢畫佢自己創造嘅，佢啲花都有啲唔同㗎，佢慢慢佢啲圖形啊、啲顏色啊、佢啲嘅做法都會有佢自己嘅創造咯。而後來去到學期尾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基本上有時係唔跟我板畫，佢會自己有自己嘅想像力。咁呢個係 B 係咪啊？Big Belly Bear 有隻我哋嗰個嘅英文故事咧，Snow White and Rose Red，咁裏邊有個 bear，有個棕熊嘅一個角色嘅。咁於是我哋呢一個嘅格林童話故事咧，同我哋一年班嗰個嘅課程好有關係啦。咁呢就會有呢一個嘅，即係有呢一個 Big Belly Bear 出嚟啦。咁而 Buzzing Bees 有啲歌仔裏邊咧都有呢個 Buzzing Bees 啊呢啲嘅即係 concept。咁於是小朋友喺歌曲同埋係語言同埋圖像咧，故事圖像同埋畫公仔畫畫，就會通過呢幾個嘅語言係進入呢個學習。咁而我哋加上有陣時會有啲嘅，即係 B 呢個音咧，B 呢個音咧，係我哋優律思美裏邊老師都會有陣時，我哋都會用，我自己都會用呢啲嘅優律思美嘅音嚟到去放落去呢啲嘅即係英文字母裏邊嗰度。咁呢個就係可以讓小朋友通過埋肢體嚟到感受呢一個即係語音嘅結構點樣形成落嚟。跟住 M 啦，Magical Mighty Mountain 呢個故事就係 Simile Mountain 係一個都係格林童話啊，Ballad Grimm Story。咁如果大家對呢啲資源可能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喺翻 WhatsApp 裏邊，我哋有群組噶嘛，大家可以入翻嚟問我哋，同我哋分享翻。
咁跟住呢個 Golden Gate 呢個就係作嘅，呢個係我女作故仔嚟嘅。咁嗰時候我俾佢喺幼稚園幫小朋友係去升一年班嘅時候咧，今日我畫咗另外一個嘅，咁佢咧嗰時就畫咗呢個好多花嘅城堡啦，有個 gate 有個閘門，有個咁嘅門口喺度。咁咧我都會係用故事嚟到係去表達咗呢一個嘅圖像，咁跟住咧就再畫畫，咁等小朋友可以。因為當佢喺幼兒班去到呢個小學嘅時候咧，要跨越緊一個純遊戲嘅過程，去到一個學習形態，佢需要一個過渡期咯。咁所以假如我哋用呢個遊戲嘅方式俾佢，就會更加容易。呢個 Swan 呢個 S 啦，Dolphin D 呢個係咪？唔再講啦。呢個就係中文嘅故事啦，我哋都會係一樣咯。中文字有啲係另外香草老師會教咧，我哋會用一個即係古文字開始。咁我今日冇 share 翻。古文字個學習，咁好多古文字啊、詩歌啊，都會係用嗰個圖像嚟到去學中文啦。咁另外都會有故事嚟到係去讓小朋友，因為佢即係好想去學中文字咯。咁於是佢當佢聽完個古仔，佢就好想畫嗰啲公仔出嚟。咁跟住我就會俾佢有機會咧，將個故事撮要嚟到去俾佢睇啦，讀翻佢自己寫嗰啲故事寫嘅文字。咁呢個全部都係即係二年班裏邊有啲嘅課程就係、格林童話，唔係呢個愛爾蘭王子裏邊嘅中文版本嘅古仔咯。咁呢個 River 啦，頭先我講嗰隻歌咧，Mother Earth carry me her child I will always be。咁呢個係未來式啦，呢個係咪？呢個就係現在進行式。咁我覺得呢啲我哋先細個時就俾佢唱嘅咋，但係唱到將來大個啲嘅時候咧，就會慢慢成為呢一個嘅即係 grammar 嘅學習。咁但係當佢喺佢嘅記憶當中曾經經歷過某啲嘢嘅話咧，其實學習係累積噶嘛，同埋係螺旋上升。當佢而家學嘅嘢同佢過去一啲經驗係可以拉上關係咧，係會讓佢更加容易去學習到咯。咁呢個就我哋會有啲嘅歪明，夠唔夠大聲？因為念緊三字經，你聽唔到就三字經嚟嘅呢個係。嗯，係咯。咁呢個我哋因為時間唔係好夠，呢個都係有啲歌咧嚟到係去，即係俾小朋友係。所以呢個又有你見到大家我有呢個即係呢個已經係誒開始翻，我搞錯咗添，點解會暫停分享嘅咧？Sorry 嚇，我有啲嘢做又未做錯啲嘢咧，我要點可以分享翻咧？我唔知點做喎。誒，我再我再 share 過啦，咁樣樣。OK，好，重新開始過。咁咧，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用呢個就加埋我用肢體語言啦、肢體啦同埋歌曲啦嚟去做呢個學習啦，係咪？我哋再落去下邊度，再落下邊度啦。呢個就係數學嚟嘅，咁我因為時間唔係好夠咧，我哋嗱呢個數學咧有好多要吞身，因為概念咧係好數字喺我哋嘅喺我自己當年讀翻華德福教育嘅時候咧，澳洲嗰時讀咧，十個同學都係覺得數學係好枯燥、好唔開心、好唔中意數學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好多時係純粹用個頭腦嘅，即係頭腦即係跟住本書去學啫嘛。咁但係我哋要做嘅就係點樣樣可以將呢一個嘅概念成為親身體驗，俾小朋友先係觸碰到嘅。嗱，呢度有一個嘅動覺嘅智能啦，有去故事嘅圖像啦，有去講古仔，跟住我哋會將呢啲嘢由點樣樣由一支去到10個一集，即係我哋學 pace value，即係學呢一個位值咧。一年好多學校一年班已經學緊噶啦，但係其實好多小朋友喺呢啲地方度咧係會覺得佢會知其言不知其所以然咯。佢跟住就話點樣進位，點樣做條直式出嚟，但係實際上數學咁樣做法嘅話咧，係對好多好多。
唔係喺呢一個數學邏輯思維咁強嘅小朋友咧，佢會覺得好困難。咁我哋點可以讓一啲動覺有啲其實大量所謂我哋叫做 SEN 嘅細路仔咧，都係佢需要好多動覺智能，佢要好多 kinesthetic 嘅好多身體上嘅親身體驗先至可以讓佢可以更加好學習到嘅。但係好多時學習冇呢個機會㗎嘛。咁於是咧，我哋點可以俾小朋友真係可以真係觸碰到呢一個呢每個玻璃珠係一啦？點可以讓佢哋可以真係去用到呢啲方式嚟到去做咧？咁所以我如果應該有時間可以 share 到我哋一啲 Google Photo 俾大家體驗到，因為我而家時間唔係好多咧，我如果有時間我可以再睇翻一啲嘅，即係好多數學上嘅活動咧，可以可以俾小朋友可以睇到，即係可以即係感受到數學係一個好有質感嘅嘢咯。咁而另外咧就係我哋今個禮拜六嘅有個教育課程體驗會咧，其實有兩位好有經驗嘅老師啦，我哋出年嘅主班老師咧都會係分享翻數學呢個部分嘅，所以大家如果係希望可以親身經驗，我哋係俾成人參加嘅，咁大家要想要體驗下、經驗下呢一個數學點嚟到可以用我哋嘅情感同埋肢體參與到數學嘅學習咧，咁今個禮拜六可以邀請你下晝嚟參與我哋嘅活動。嗱，咁另外一個又係啦，頭先我哋講過，其實體驗同埋實踐咧係好重要嘅。而數學裏邊，我哋無論手工製作、藝術嘅嘢、自然觀察，其實全部都係體驗。我哋上個禮拜行山，呢排行山咧，見到有蘑菇啦，有蛇啦，有小青蛙啦，突然間跳起青蛙出嚟，有唔同嘅雀仔、唔同嘅蝴蝶、唔同嘅蜻蜓。咁你諗下，其實呢啲係活生生嘅學習嚟㗎嘛？我哋見到唔同嘅花同埋唔同嘅植物。咁於是當我哋通過呢一個嘅植物，同埋我哋將啲種子拎翻嚟學校度咧，種咗啲植物出嚟，種咗呢一個嘅紅相思豆啊、洛神花啊咁。咁於是呢一啲嘅真正嘅自然觀察同埋親身體驗咧，係可以結合埋文字嘅學習嘅喎。如果到佢真係自己更加有興趣嘅時候咧，會成為一個科學嘅探究觀察。唔同嘅種子要幾長時間先至會發芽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自然嘅領域嘅知識嚟㗎嘛。但係開始係由親身體驗同埋實踐開始。咁而我哋發覺咧，好多呢個自然同埋藝術嘅結合啦。咁我哋呢個大家同頭先一樣，我哋所有無論環保意識啊、生態觀念，其實都同呢個自然空間同埋自然觀察有關係。咁呢個就係我以前帶啲小學班咧，有啲小朋友好唔中意行山，後來喺呢個山水之間咧，佢即係後來佢仲早過行上鳳凰山啊，即係香港最高呢個山頂啊嚇，就係嗰個山頂。跟住我哋行呢個昂坪嘅，望到好靚嘅大海，而大自然讓佢可以拓闊到自己嘅心胸咧，咁慢慢改變到佢哋過去某啲嘅概念同埋思維。咁而大自然讓佢哋更加連結到佢哋對於生命嘅，因為其實學習嘅熱情咧，同我哋整體生命嘅熱情係有關係。當佢哋有更加有生命力嘅話，更加喜悅同埋開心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嗰個學習就會更加順暢。咁大家如果即係我以前都經常即係成日都會鼓勵我小學嘅家長咧，其實即係尤其是細個小朋友唔使做好多嘢，尤其是數學有困難嘅細路仔咧，我就而家都係同佢由煮嘢食開始。佢中意煮嘢食啊嘛，佢好討厭數學啊嘛。呢個個人化關注，我想講埋少少，用多幾分鐘。個人化關注就係好似頭先嗰個字一樣啦。佢唔中意行山，於是佢有少少肥胖，俾小朋友笑佢，佢就唔開心。於是佢就唔開心，佢就變咗學習都會唔開心。當佢中意行山，佢中意運動，佢個人輕咗，個人挺拔咗，瘦咗，靚仔咗，但係同大家關係好咗之後，佢成個學習形態都會好咗。咁呢個個人化關注就係我哋要睇翻。其實多元智能唔單單係小朋友嗰個嘅耐性，都係我哋老師嘅耐性，同埋係同埋係同埋係我哋點可以俾佢同人際之間嘅關係喺埋一齊。咁於是咧，我哋要重視緊每個學生嘅個別差異，同埋觀察關注佢哋嗰個嘅發展嘅專長同埋發展需求。咁於是根據佢哋嘅興趣同埋學習能力咧，我哋就可以引導到佢啦。咁咧就好似呢班小朋友咧，原來遊戲好重要嘅。咁佢可以用一啲木頭咧。去砌到呢個青馬大橋，同埋即係好厲害。但係呢一個咧，同佢個我嗰時學分數㗎。咁其實呢啲我哋之後係可以度翻到呢啲木頭。其實大家有唔同嘅傾斜度，有唔同嘅比例。到再高班啲會學 Golden Means。Golden Mean 咧，其實都同呢個差唔多一個即係外國有個黃金比例咧，嗰個同呢一個唔同嘅3、4、5之間嗰個面積咧係有關係。我其實已經做緊呢一樣嘢，但係用一啲遊戲方式做咯。
呢個咧佢係遊戲好叻，但係佢學習好困難。但係佢喺呢啲地方度咧，其實呢個係更加高班嘅啲力學，因為佢係將個波咧可以跌落去，用對撞嘅力。我有個 video 嘅，本來未揾到，撞到然之後再可以90度角個波轉彎落到地下度。咁其實呢個係佢通過遊戲咧做緊一啲好高層次嘅學習。咁而佢咧俾埋呢個嗱，孩童觀察就係我哋點去觀察小朋友嘅專長。當佢感覺到被看見，佢見到自己嘅，頭先我哋講過啊嘛。當佢有一個，佢可以將佢自己優勢嘅部分轉移到去一啲弱嘅地方度嘅話咧，佢假如喺呢個部分得到滿足，佢有到呢個自我價值感，佢就慢慢會對於佢一啲嘅過去覺得好困難同埋覺得好唔中意嘅科目，慢慢建立翻對嗰個科目嘅一啲信心咯。咁呢啲例子啦，我想俾啲例子。頭先嗰個男仔整呢個遊戲好叻嗰個，佢4年班嘅時候做隻船咧，佢嗰時淨係可以專注到15分鐘到啦。但佢就好叻嘅個腦，佢就可以用嗰啲好簡單去黐出嚟嘅啫。呢隻船好多唔係釘兩眼釘咧就搞掂咗噶啦，佢就唔可以作到啊，即係唔可以用長時間去做，但佢就用佢其他嘅智慧做到隻即係可以衝破呢啲溪流嘅浪嘅船，做得好靚好有型嘅隻船。但係當年咧，第一年嘅時候，佢淨係可以15分鐘專注力。但係到5年班嘅時候，佢係有一個好大嚿嘅四方形嘅木，係用刀鑿削，即係鋸，用好多嘅方法咧，係做一個直升機。因為佢好中意飛機，佢係望到天上嘅飛機都會知道嗰個飛機咧係幾多個座位啦，咩型號啦，即係佢呢啲係我哋唔會識嘅。但係喺佢嚟講咧，佢係由於佢中意飛機，咁於是咧佢後來。爸爸就會用飛機引入到去戰爭啦，所以佢好中意睇翻二次大戰嗰啲嘅故事，跟住佢開始中意歷史啦，跟住佢開始即係去討論理解歷史嘅過程。咁呢個就完全地係我哋首先係唔係喺佢，因為佢有讀寫障礙，我哋唔會係佢讀書認字方面係去規範咗佢，要佢做得好好咯。咁但係通過佢一啲嘅興趣啦，滿足到佢嗰個嘅滿足感，而慢慢進入到去其他嘅學習領域嗰度。咁而家佢喺德國嗰度讀緊書，都係佢後來8年級嗰個 project 就做個坦克車出嚟。慢慢分享翻。咁因為另外一位小朋友都係佢好怕數學嘅，因為佢當年喺即係出邊啲學校度咧，數學有好多挫敗咧，好痛苦啊！佢好唔中意數學，會即係講最開我哋講數學會走嘅。咁但係我哋就要去磅嘢咯，佢中意整嘢食啊嘛。咁我哋磅麵粉、磅糖，我哋睇翻我哋每一個有幾多克嘅即係酵母啊，做咗幾多個包出嚟啊。我哋後來將一個麵條分開，我哋做呢個係紅豆，呢個紅豆包嚟㗎，呢個應該係紅豆包嚟嘅。咁咧，於是佢就要做到，即係要將啲嘢分等份啦。咁慢慢通過整嘢食，佢就而家即係都未係正式用一個好 formal 嘅學數學，但係佢開始打破到佢對數學呢一個嘅即係抗拒。最初我哋做話要稱嘢磅嘢嘅時候，佢都會走咗去嘅。但係而家佢就真係會可以做到呢個過程。咁慢慢，我哋相信咧，通過佢中意呢一個嘅，即係對於整食物啊同埋其他熱愛咧。佢慢慢就會係去可以跨越到佢當年對數學嘅嘢咯。咁呢啲我唔再講，呢啲係另外一啲嘅，我係用圖畫幫小朋友做其他嘅一啲，即係等佢可以打開咗佢自己內心上面過去一啲嘅框架咯。咁我今日嘅分享到而家到呢度為止啦。咁多謝大家。咁而家我交時間俾香草老師去分享下今個禮拜六嘅一啲活動，同埋我哋之後暑期班都會有啲相類嘅活動咧，俾大家嚟到係去分享嘅。香草老師你嗯，可以講好啦。，OK，謝謝香肠，不，謝謝世美老師的分享。那麼28號呢，我們是邀請了2位資深的華德福老師來為大家講小學的分數，就是讓成人來體驗我們華德福教學。在我接觸的家長裡面，很多是把我們當成特殊教育，就是孩子遇到問題了，專注力不足、讀寫障礙什麼什麼各種各樣的問題，然後他想起來華德福教育。其實華德福教育並不是為特殊孩子準備的，華德福教育是為全人類來準備的，就是每一個人其實他都是符合感官呐、情感呐、思考啊、意志，這些每個人都有。所以華德福並不是專門為特殊孩子，在華德福教育裡面沒有特殊孩子，沒有 SEN。
我们教育里边没有去区分哪些孩子一定要符合哪些标准，我们只是把孩子的特征描述出来，所以我们会尊重孩子的天性。那么在28号的这个，我们让家长去体验我们的华德福的数学是怎么教的，它是跟主流有不同的方式，但是我们就像单梅老师说，其实我们最终达到的那个目标是一致的，只是我们走的路线跟他方法跟他不一样，跟主流的不太一样，所以希望大家来体验。还有就是，我们还有幼儿组这边有一个湿水彩画。就是我看到很多家长在填表格的时候有问我们，孩子专注力不足怎么办？我怎么去准备入小学？其实我们想跟大家打开情感的部分，让大家去感受这个孩子到底需要什么。其实我们从你的画作里面就会现场看出你们的内在。这个试水彩真的是很神奇。我期望大家来体验一下色彩啊，就是我们这些体验都是免费的，你们会通过你们现场的感受去，感知你当下的那个状态。因为单梅老师讲太多，其实都不如你现场来一次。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准备了一个偶剧故事，看一看华德福的故事是怎么讲的。那孩子在这个故事当中是得到了什么方面的滋养？除了学习之外，其实他的情感、他的思考、他的那个状态，其实是被身心灵的状态是被滋养的。所以，很多说专注力不足，还有什么状况的孩子来到我们课室，其实就没有这些问题，也可能是我们的色彩呀。这些老师的内在的状态都会对孩子的进行平复。嗯、那我需要讲的，其实一个是28号的体验课，再一个就是暑期班。如果你28号真的没有时间来，其实我们暑期课程每一周的课程都是按我们这一学期的这个节奏安排的。我们是以周为一个节奏的，就是每一天有不同的艺术课程的体验。比如说，星期一是湿水彩，星期二是蜜蜡，星期三是木工、手工，星期五户外。所以，如果你想让你的孩子来体验华德福教育，其实我觉得你可以报我们暑期班的课程。然后，我们暑期班的7月31到8月10号，我们尤丽诗梅老师会来香港。然后我会把我这些资讯发到群组。优力诗美其实也是一个很好身体上的一个打开。然后我们去年其实做了几期的优力诗美的工作坊，家长都反应很好。这一期我们也会有一个这样的安排。然后在最后一次的课上，我们会安排孩子们来表演优力诗美，让大家知道孩子的感官发展是对他们的体验真的是很重要。那我想问一下，家长有什么问题吗？一直都是我们在讲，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的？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們就線下見，下次再見。係啦，我哋下個禮拜都會有另外一節嘅分享嘅，係啦。嗯，嗯，好的，那我們大家晚安。好了，嗯，拜再見，拜，拜拜，下次見。拜拜。嗯。